以為開始啦，係啊，早晨啊，大家好，嚟到2025年11月4號朝頭早9:59 Q Trader Live 嘅時間，咁啊，記得 like share subscribe 啦，記得 follow IG 啦 Facebook 啦，咁啊好啦，今日星期二嘅朝頭早啦，咁啊嚟到今朝咧，其實就係點樣咧？即係而家今朝個市咧。其實又真係冇乜特別嘢睇，即係去平衡時空到一個點，大家留意嗰啲個股冇乜特別，指數又冇咩特別，係嘛？咁啊即係變成咗就係你係坐住啲中特股啊，冇特別嘢，仲要開開心心添，即係其實之前咧有講嘅，喂潤電嗰啲 OK 啊，幾好啊，你而家18個零夾翻上嚟，我記得之前有朋友係有問嘅，隻836，即係我覺得係可以 call 嘅，嗰陣時係覺得可以 call 嘅，咁啊18蚊止蝕，咁而家19個幾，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咧去到19蚊尾嗰啲位嘅，其實就 OK 嘅，次次都係咁嘅，其實電股唔會點樣大跌，咁啊但係咧又唔會點樣大升。只不過就係去到一啲位咧就嚟穿啊，或者你覺得穿穿地啊嗰陣時咧，你走去 call 咧，佢又浪得翻住，甚至乎呢個市冇乜嘢睇咧，佢又行得翻上嚟嘅。OK， 咁啊跟住，琴晚美股好似好多嘢睇咁，事實上又係圍翻住啲大股。開始咧，其實兩個市都係差唔多，都係去翻一啲防守性啲嘅嘢度，去翻開始大家有少少咧就係要炒嘅嘢咧，盡量就唔係咁為期得耐，咁反而咧一啲避險啲嘅嘢咧，其實你喺美股你七紅就係避險噶啦，而家你喺港股你避險咪就係中特，咁啊大家都係成分股，大家都係大嘢，咁啊變晒就全部睇呢啲，咁啊今日個新聞咧翻到嚟咧。就係百度啦，跟住之後國家隊嘅消息啦，啲金色股啦，金色股係即係嗰啲消費股啦，嗰啲消費股有一啲嘅follow up 嘅新聞啦，咁變成咧就非常之咁平衡時空，咁啊個期指咧今朝翻到嚟嗱啲新聞一陣間一逐步去講啦，咁啊嗱唔好去講啲個股住，因為啲個股咧。其實之前同大家講嗰啲咧，今日表現都係唔錯嘅，咁但係個市咧就絕對唔係咁，絕對唔係咁。今朝翻到嚟，哇！我急夾幾棍穿26250穿咗上去，嗰一下如果你真係追咗你26250翻落嚟穿咗，你都要走啦。你唔會，因為你係搏急夾搏繼續行上去啊嘛。咁但係企唔到26250。而家落翻嚟，你話穿26250 put 嘅，而家我有得贏嘅，咁你繼續睇下先，因為正常大家有睇到 IG 啊，有睇到其實琴晚嘅 live 都會預期咗今日係唔會有啲乜嘢太大特別嘅嘢，都係繼續冇焦點，繼續擺喺一個range 入邊去玩嘅，所以呢啲位咧，你有一個你預先係知道咗自己喺。今日未必會去搏突破嘅，未必會去未必係咁單邊嘅，可能係上下炒作下嘅啫。咁呢個指數咧就係一個點講咧？因為拉扯得太勁，成個港股喺度瘋狂咁樣拉扯。你嗰啲內銀啊、油股啊、電信啊嗰啲唔差喎，然後啲科技股唔得㗎喎。咁你今日係隻百度得，跟住變成咗，喂咁邊個比重大啲咧？你可以係個市唔跌，然後不停喺度上下咁樣喺度發嚟發去，你就係贏緊發嚟發去嗰啲嘅啫，你就並唔係話我要突破，我要做邊，然後不停地去追 call 或者追 put， 而家就唔好有呢一個心態，因為
因為你成分股入邊去分化得咁勁，你揀股票，我有機會贏到。你揀股票揀住啲穩陣嘅強嘅，嗰啲資金持續流入嘅。如果你揀一啲弱嘅去 put， 咁啊睇下彈咗上嚟，今朝彈咗上嚟，即1211有冇機會？繼續坐下啲淡倉，因為彈上去都係接近100蚊。咁啊小米又回翻，去到一個位就係、其實1-2%，但係你嘅目標咧就可能係正股嘅4-5%。即係如果個波幅夠大咧，你炒到去嗰個出入市位咧，其實唔係咁主要。但係當而家好啦，個市嚟到一個位，就係佢個波幅係細，而你目標係得幾個 percent 正股咧，你嘅炒作咧就好難，因為我一定要喺呢個位買到，一定要呢個位沽到，或者呢個位沽到，然後第二個位可以平到倉，咁啊好難嘅呢啲位 ，OK 就係咁。咁啊，所以下先點解叫首領？其實咧又唔係我自己改嘅，咁咧就因為有一個好熟嘅唔係好熟好耐嘅觀眾咧，就去叫先嘅，咁喺個 TG group 入邊，咁啊去講先，跟住咧就你哋跟嘅啫。咁我又冇話喂自己叫自己係乜，叫自己係點。其實我想講嗱，有啲咧真係會叫自己係邊個，會叫自己係點樣勁嘅。OK 就係咁樣。咁啊，所以咧就會變成咗咧而家就大家都咁嗌，但事實上咧我就係冇話，因為其實第一我又唔係要做，又唔係要將自己包裝到點樣，我又唔係有一個乜嘢嘅目標，有一個咩嘅 preference，要點啊，因為咁樣咧，所以咧令到大家或者街外嘅人咧覺得好勁啊，所以嚟睇啦，所以嚟點樣啦，我又冇一個咁樣嘅狀態嘅 ，OK， 又或者就係咁樣諗啊，你哋多咗人睇或者少咗人睇嗰件事係一個肯定，但係就我係唔係因為呢一樣嘢而去變現嘅，所以我係唔需要去做王，唔需要去做神嘅。OK， 即係你多咗人睇咧，我而家咧個預估收益咧係1052蚊嘅美金，呢個係 YouTube 俾我嘅錢。咁你多咗人睇咧，可能我呢一個收入係會多咗嘅啫。咁嗱呢一個收入咧，呢度一個月計嘅，一個月8000蚊。一個月8000蚊，所以其實我係唔係好睇呢個數嘅，即係唔好玩啦，係咪？咁我亦都唔係打算去開 group 去教班，去教你點樣裁字啊，點，我係大佬我都未裁字啦，我都係繼續跑山啦，即係嗰個，所以我就冇特別話，我叫自己啲乜，我叫自己啲乜，你即係我又冇特別嘅，我冇特別，只不過你叫開我好咯，咁樣係咁嘅啫。咁啊，所以我又冇特別嘢嘅 ，OK。咁啊，啱啱講起個市，即係我覺得咧就係大家其實都係一個討論，共同努力，或者就係你可以唔認同，你可以覺得我登，你可以覺得我點樣。咁但係呢一轉好啦，個市去到一個位，你都唔存在登與唔登。咁就算你登，你輸得幾多？就算你唔登，你贏得幾多？咁就係咁嘅啫。我係咪真係日日都揀中啲正股，所以我就日日都贏錢？而家個市係咪咁先？都唔係。個市係咪話因為我喂我睇啱咗喎，我啱咗隻1088，我啱咗隻883，半年前已經啱咗啦，都唔會而家先至嚟啱啦。或者就係個市好啦，期指呢啲，喂你每一日係咁炒就係咁炒。你炒得贏炒得輸，其實有陣時好多位係靠你自己。就算有個 range 出到嚟，就算有所有嘅嘢俾到你，你都要跟得，你都要自己有一個概念，知道佢點炒。即係等於就係我今朝26250真係突破嗰下，我去追嘅，我穿翻落嚟26250，我走唔走？我要唔輸俾佢，因為你知道個波幅會細，你知道有機會就係而家呢一個高低位可能就係全日嘅波幅。有機會係咁樣發生，所以今日就係圍住呢個波幅去玩㗎啦。你就唔好預期會有個突破，或者就係再上翻去。好啦，而家呢度出雙頂啦，俾我一個機會再沽過。
咁呢個係有下一步嘅嘢。咁但係今日你而家見到，好啦，你個股嘅操作啱啱就係講到，假如呢啲咁樣嘅悶市，其實你可以點樣去玩呢？你點樣去玩就係、好啦，我而家要去做，我係玩緊一啲，我係玩緊一啲十幾格、20格牛熊嘅啫 ，call put 都係可能玩緊呢啲咁樣嘅數嘅啫。你而家點解會講呢啲？唔係話冇大志，而係如果你諗得太多，你要做到最後你係冇得贏。如果你諗住呢一樣嘢，然後我跟住去做嘅，我密食嘅，我真係可以一轉入10格，一轉有8格，一路慢慢咁樣喺度玩嚟玩去咧，咁樣係 OK 嘅。咁樣反而就係你而家個市係執豆，唔係執豆咁執啊，係真係你係一路慢慢好啦。喂，我今日贏到幾格，聽日贏到幾格，係 keep 住係咁樣去玩嘅啫。所以呢一啲其實咧就會好令到好多散戶咧都唔中意呢啲事，或者就係離開呢啲事嘅。咁嗰樣嘢就係、如果你真係一個咁樣嘅散戶，其實係冇辦法，因為呢一個係正常人嚟噶嘛。咁但係你以往好啦，或者就係你係 trader，或者係需要每一日去應付個市嘅，每一日去炒嘅，你要知道，喂，我而家用啲乜嘢嘅 strategy 去應對呢一個市場啊嘛，係嘛？咁冇理由而家仲一下嘅期指我買落去要搏200點，而家唔合理啊嘛呢件事。咁所以你就用唔同嘅方式去對付而家嗰個市況唔喐，我要點做？因為唔喐，好多普通嘅散戶就係、我啲股票坐咗喺度我就坐啦，然後我就唔走啦咁樣嘅啫。咁但係如果你平時每一日你都係要炒嘅，你而家嗰個嘅夾咗上嚟走唔走，或者夾咗上嚟你啲 put 走唔走，或者就係我買咗 call 而家得幾格我走唔走？呢一啲嘢就係開始要喺呢一段時間入邊係面對呢一樣嘢。咁如果你面對呢一樣嘢，嗱，我哋炒得掂嘅，我每一次我10格就食10格就食10格就食，我 keep 住地睇啱嘅，其實就已經啱晒，已經係咁樣嘅啦。個市就係俾到咁多嘢你，有時你要明白個市俾緊啲乜嘢你，就唔係要去創造一啲嘢出嚟。其實唔存在創造，因為你冇可能係每一日捉到一啲大升大跌嘅嘢，冇可能嘅。OK， 咁所以。即等於琴日你好啦，你見到隻6181好啦，繼續跌啦咁跟住之後就係今日最勁係隻700啦，9988繼續跌啦。咁淨係話俾大家聽點解我有啲咩 call 我 call 700就係咁嘅意思。即你又分到就係邊一個咧？其實你今日係會翻嚟咧，係會跟到去夾嘅700跟到9988係跟唔到，係咪？咁變咗就係你知道喺一個咁窄嘅市況入邊，你揀邊一個？你兩隻都係大嘢，咁邊一隻易啲玩咧？邊一隻開心啲咧？咁你大概係知道，其實唔使㗎。有時勝負分嘢在於來回嗰5格6格㗎啫。有時真係咁樣。你有時就係好啦，如果你唔係好熟習嘅，我炒細啲，炒細啲，炒貼啲，唯有係咁做。甚至乎有啲人已經係放棄咗，咁放棄咗亦都有選擇俾你。個選擇就係883啊。係嘛？個選擇就係883咯，個選擇就係857咯，個選擇就係857 8個4毫半，黐線，係咪傻㗎？跟住個選擇就係762，咁就係呢啲，即係嗰個選擇或者成個嘅套路，成件事已經係好清楚明白地去 present 咗出嚟。咁呢件事我亦都唔認同。港股係廢，港股係傻仔，港股係點樣？好啦，大家喺一個情況就會不停地去講，哇！而家韓股好勁，而家日股好勁，日股5萬幾點啦，哇！美股好勁，所有咧你港股咧就完全唔喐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港股先行咗人哋㗎，咁你今日就係、我而家走去追逐翻日股，我走去追逐翻韓股，得冇問題。但係你當然你話我去買巴姐嗰啲海力士2倍 ETF 得冇問題，但係唔係代表咗。你完全唔睇個港股噶嘛？港股係大家個根嚟噶嘛，係嘛？你個支根喺度都喺度噶嘛，係嘛？可能得咁多，可能得咁多，咁但係都有啊，係嘛？咁所以你嗰個變成咗就係你唔當自己嘅資金唔能夠不停地去 diversify，
你就要喺一個 market 嗰度去揾一啲好嘢，就唔係話我而家如果我而家話我可以好貼嘅真係好勁嘅，你 diversify 得好勁，我可以喺日股早苗一上我就已經買緊啦，韓股未食炸雞我就已經買緊啦。喂，呢一樣嘢其實已經係某程度 out of 咗個散戶。正常嚟講唔係真係咁容易做得到，或者就係我而家翻晒美股啦，炒翻晒美股啦，點？喂，請問美股而家你嗰啲細股係咪好多嘢炒咧？又唔係，係嘛？你有嘢炒下，有 Amazon 炒下，有 Tesla 炒下，係咁樣，係嘛？冇乜特別，或者就係死啦！琴晚 Palantir 升轉跌啊，喂大佬跌兩隻咋？哇條數真係黐線，條數幾靚㗎其實。我睇翻啲 headline， 即係我睇翻嗰個。總結啦，叫做都唔係好差咋條數，真係你話咁樣，因為咁樣而要跌翻到嚟有機會買翻上去嘅，唔知㗎，唔出奇㗎，今晚都未開市，係咪？咁所以就係朝頭早你而家喺度翻緊工睇緊市炒緊嘢，就圍住翻我港股，就唔好成日有一個心態就係我早知買乜買乜，唔好有早知呢一樣嘢，成日都有。即如果有早知咧，有早知我買857，我就唔係買883嘅，黐線，爭幾遠啊！即如果係我嗰陣時諗住穩陣，我話買883咯，原來有啲穩陣得嚟係好正嘅，係嘛？你又唔知嘅，咁所以即今日翻到嚟係冇乜焦點啊，冇乜焦點冇啊，唯有講經嘅啫，真係你個焦點嘅第一隻就係9888咯，9888咯，彈咗上嚟，今日做啲咩咧？蘿蔔快跑每週訂單25萬張。跟住之後，全球訂單累計超過1700萬張。OK， 呢一個係琴晚嘅新聞嚟嘅，所以隻百度就夾咗上嚟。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好啦，百度自己夾咗上嚟，係咪代表佢能夠有機會帶動到個氣氛出嚟咧？或者就係好啦，百度係咪喺自動駕駛個領域已經跑贏咗其他咧？或者甚至乎去到最後，其實佢係咪能夠有機會同 Robotaxi 嗰啲去爭咧？嗱，呢一啲嘢未知。但係而家個目標或者個阻力就係130蚊左右，咁基本上你就唔容易去搏。之前咧，我記得120鬆咧都有朋友問嘅，我而家搏係搏幾多錢？就係搏130。咁而家去到125，你又係搏130，咁你點樣去做咧？係嘛？係咪咁容易炒咧？而家隻百度，即係因為其實個市又唔係好喐，一棍夾咗上嚟。好啦，去到一啲相對高位，請問你啲人會叫做持續買上去啊？定係因為單好消息，所以好啦，我成個世界都唔理，我淨係炒你百度？定係而家出現嗰樣嘢就係我喺彈到上嚟咁上下咧，我就止咗佢，我就走咗去咧，我就會減倉咧。而家借呢一單新聞行得到幾遠咧？嗱，呢一個先係大家去諗後邊我要唔要繼續去 call 嘅一個原因啊嘛。如果係我選擇咧，就係去到真係130蚊邊咧，我就寧願揀淡倉。俾我而家我話睇佢有冇機會彈高少少，我去做淡倉，因為好多次都係嘅。其實你隻百度都係去一條氣夾上去咧，嗰啲你咪有得去夾咯。你追 call 係之後嘅事，係咪要追 call？但係去夾一兩棍咧，去回翻落嚟咧，都係有喎，你都係有得食喎。你唔好理幾多，可能真係10零格嘅啫，但係都叫做有。咁所以變成喺百度身上咧，暫時你睇唔到一個好勁嘅改變，或者就係我有訂單啦，我有贏錢啦，我有增長啦。咁呢一樣嘢並未足以令到佢能夠突破啲高位而行翻去之前文心一言嗰啲位，文心一言就86蚊。其實百度係長期低水，長期低水。你呢啲咧就已經係好多啊，85、86呢啲已經係超級多嘅阻力，亦中間亦都好多亡魂。咁我就唔會走去而家走去咁樣繼續搏啲亡魂，我就唔制，真心就要搏啲亡魂冇事。我係寧願彈高啲，我就做淡倉，真係，因為呢個係佢本身自己嗰個股價上邊一個好差嘅位，真係好差嘅。其實即係如果係咧，我百度真係揀熊仔，真係揀熊仔。150收回啱啦，53670，53670 ，OK 就係咁。咁啊，跟住之後就係有啲咩新聞咧？唔係講翻琴日嗰啲啦，小米咩環境啊？小米今日好啦，跌翻1% 落嚟。咁琴日
你冇走到，今日你係咪有得睇啊？我咪有多個機會去睇啊！即係阿習大大嗰個新聞係可以 keep 到幾耐咧？即係我其實好懷疑，如果今日你喺呢啲位收市，有機會已經單新聞反彈完成，有機會已經係咁上下，唔買唔會好耐啊！即係唔會 keep 住繼續啊。OK， 即而家應該係咩咧？就係、我有淡倉嘅繼續 keep，我博好倉唔使博。而家就係呢一個嘅程度，隻小米。如果我要博好倉嘅，應該落翻嚟試多次43蚊到。哎，呢啲位唔穿啦，就喺嗰啲位去博。我止蝕都係1蚊，我望就望46，望去彈，望唔係望去轉勢，望去入橫行啫。如果因為佢真係用咗成9月尾到而家啦，用咗成個幾月時間一路 form 呢一個嘅單槍，佢而家係咪咁容易彈得翻上去5字頭咧？我真係睇未必，真係睇未必，唔好咁快咁覺得係咁。OK， 跟住之後今日出到嚟咧啲金股咧，啲金色股咧繼續跌嘅，因為咧周大福即刻加價，即日起調整內地部分黃金產品價格，應對新黃金稅收政策。好啦，琴日咧我又睇到一篇嘅報道啦，咁嗰篇文咧就係講話大家嗰個黃金嘅儲藏量，咁喺周大福咧，佢個黃金嘅儲藏量咧大概有6至9個月，而隻老鋪黃金咧係大概咧唔夠3個月。咁呢點解要講個儲藏量咧？就係話我而家係需唔需要採購？需唔需要即時去採購一堆金翻嚟，然後我去供應一啲嘅零售業務？咁你周大福係有機會可以有時間去 hold 一 hold 等一等先嘅，有機會等一等先至再去賣嘅。即係話我而家你要加稅啊嘛，你要加稅，我唔買住，我買埋而家手頭上嗰啲先，之後先至睇定啲，係叫做 on and off 咁買。咁你隻老鋪咧就唔係，老鋪咧就唔夠個儲藏量，就硬棘，就一定要去買嗰啲嘅去採購新嘅金。咁所以咧有機會嗰個嘅6181咧，佢個純利咧，其實大行琴日計晒㗎啦，嗰個純利咧有機會係跌到10幾個 percent， 純利跌10幾個 percent。咁而周大福咧，因為佢夠儲藏量，所以佢嗰個金嘅成本咧有機會頂得住，佢個純利咧有機會下一份業績咧都係跌緊3% 左右，所以佢相對上咧隻周大福咧係大家都差，但係佢會跌得少啲，而隻老鋪會跌得大啲，甚至乎佢哋而家偷位咯，就係我仲有儲藏量，我而家但係佢加稅，我即刻就加咗價先，我就開始。你個利潤係闊咗，嗰嚿數係大嚿咗，大嚿咗翻到嚟，然後呢一個數，然後俾我後邊去採購，我多咗數飯，多咗數 loop 啊嗰件事，因為我跟咗加價先啊嘛，但係我用緊啲儲藏嘅金噶嘛，係嘛？咁我咪變咗就係呢一堆嘢其實係會賺多咗，我有多咗成本去走去買後邊嘅金噶嘛，咁你所以6181呢件事咧就會細咗。6181呢一個嘅 buffer 位就會細咗，所以隻6181咧其實就差啲，就會係因為咁樣而差啲，係咁啫。咁所以點解？同埋如果你睇翻幅圖，哇！隻6181大佬你咁樣斜落去，其實你冇得，你有得 put 要 put 嘅真係，即係你中間大家經歷咗幾多幅呢啲咁嘅圖？你1211係咁，6181係咁。所以點解會講話喂？其實個市彈極有個譜啊！你有好多係橫行完穿位，或者就係橫行完你想反彈彈唔起。你3690嗰啲今日點樣啊？今日冇反應，又係繼續係咁。咁你變成咗就係我彈唔起喎。然後強嗰啲佢跟唔到個市彈，強嗰啲都跟唔到喎。你巴巴都跟唔到個市彈喎。你而家就彈翻晒啲中特股嗰一堆啱啱講嗰堆咩108883嗰啲，全部係咩咧？全部就係我唔跌啊，令到個市唔跌啊。所以變成咗個市係唔會大跌，你見到上證都係跌2-3點，一路都係繼續 keep 住係咁嘅啫，即係冇乜特別嘢話，哇！我而家有啲咩好大嘅消息冇啊？變成咗就係你一係博個股，你係有啲特別弱嘅，哇！我真係咁樣穿位落嚟嘅，咁我咪咁同埋就係大家會令到咧嗱，
你喺個股上咧有機會延遲咗你嗰個止蝕止賺，因為你可能睇止蝕你可以延遲。大家會有一個咁嘅心態，因為你個指數嚟嚟去去都係咁，除非你話突然間一個禮拜有一日急夾急跌嘅，然後我中咗嗰一日嘅，咁你冇計啊，你係咪捱埋嗰一日啦要？咁唔係捱埋嗰一日，而係有機會你個止蝕遠咗，輸多咗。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你個止賺咧就一定冇得改變，因為佢發嚟發去，你一到位你就要走。但係你個止蝕咧就係因為我而家我當我買 put， 我買指數 put 咁樣啦，指數紅咁樣啦，我買指數紅，突然間跌200點，突然間升咗150點，可能你唔使止蝕。因為佢好快就會回翻100點，會變成咗其實你輸50點啫。呢樣嘢咧就要小心，係咩咧？就係佢真嗰下咧，你一輸咧就300-400點，呢個係驚嘅位。所以就係咧，如果你計一個自律性喺度做咧，同埋你計咧，其實你開頭睇一單半單咧，你會覺得隨笨有精，但係你如果長期咁樣玩咧，你就隨精有笨。所以變成就係我反而更加應該自己去睇，我係幾十點止蝕就幾十點止蝕。我係睇錯就睇錯，與其係咁樣，你適應咗個 market， 你好過就係賴死喺個 market。你賴死喺個 market 有機會唔使輸，講真有機會唔使輸，因為個市彈嚟彈去啫嘛。咁但係你個問題就係，你個市彈嚟彈去，到最後好啦，我捱到我唔使輸，捱到我贏一兩格，下一次一中一下咧，你就俾翻晒佢嘅。通常都係咁做，所以而家呢個市況其實就係、即係就算你係一個 day trader， 你而家做緊嘅嘢，你都同以往係完全唔一樣，真係完全唔一樣。咁所以係有啲大概呢一堆嘢啦，咁啊跟住之後呢一單新聞講埋啦。國家隊資金上季 A 股增持保險、資源品消費電子相關板塊個股啦，呢個上季嘅第三全部買農行啊、中工建啊嗰啲。跟住有買到呢個好啦，自己一大堆嘢，所以呢堆嘢其實全部都升，甚至乎就係你有買2628、2318，好啦，呢個上季嘅嘢有買2628、2318，咁好啦，人哋上季都升咗啦，上季講緊7、8、9月，你望下7、8、9月全部最威風嗰段喎，係嘛？咁你2318。238今日好咯，彈翻上嚟啦，咁你咪繼續睇咯，睇下到唔到58個6咯。呢一啲就叫做容錯率比較高嘅嘢，因為跌落嚟都係幾毫子1蚊，係嘛？你隻2628跌落嚟都係2%、3%，你頂得住，唔係話一個持續嘅跌，或者就係今日佢哋只要個市唔喐咧，佢哋有機會發揮嘅，咁咪冇乜特別嘢。你而家就繼續睇下個高位到唔到？好啦，平安到58個6嘅，我睇下走唔走。如果又再一次回翻落嚟嘅，咁我咪唔走，咁我咪要走咯，係咁啫嘛。同埋呢啲係單邊操作，你又冇話，哎呀我要 put 佢哋，我要點樣？你係得有好倉同冇好倉嘅啫，係咁樣。咁所以另外，所以唔同科技股就係我可以諗到啲嘢去 put 可以有啲位咧啲個股能夠兩邊玩，呢啲就唔使嘅，呢啲係相對地容易嘅，就係咁樣嘅啫。咁啊，hello， 早晨啊，哇即有好正，我覺得好正，即我係好唔明點解隻1888真係咁多人問，我想知道有冇朋友可以講俾我聽，我真係好想知。係咪有邊位大哥，有邊位專家不停狂推呢隻呢？線就畫咗喺度㗎啦，穿就走，買唔買就一定唔買，就係咁嘅啫，講晒㗎啦，要講嘅嘢講晒㗎啦。即係其實你之前講嘅係一樣，而家答嘅都係一樣，冇乜分別。我亦都唔係好明點解會大家不停係咁問。其實呢一樣嘢，我覺得係一個窿味嘅代表。散戶係代表咩咧？散戶係代表輸錢，散戶係代表蟹貨。就多人問咧，就有機會啦，嚟啦。通常都係咁，即係大家諗下，散戶不停問嗰啲咧，嗱美股唔計啊，散戶不停問嗰啲咧，其實最多蟹嗰啲，大家先問。最多蟹啦，最突然間有眼 spotlight 啦，突然間反而咧，大家靜靜地贏啦，真係有 OK 嘅個股咧，大家唔會問。真㗎唔會問㗎，唔會去 cover 到嗰啲股票，
好多時都唔會。咁當然你話最大嗰幾隻話咩 ATMXJ 啊嗰啲，咁嗰啲係冇辦法啦，因為你焦點啊嘛，最大嗰幾隻啊嘛。咁但係冇人會問嗰啲，好少人會去問嗰啲叫做咩咧？即係冇乜人睇啊，穩穩陣陣啊，慢慢地贏啊嗰啲嘅，好少嘅。或者就係會係咩咧？會係一個人咧就問10次，一個人問10次同一隻收息股嘅。一係咧就係一路咧多人問呢啲咧，我就覺得呢一隻玩完咯。即係如果咁多人問，我唔知係借我把口派貨啊，定係點樣？咁我啊派唔到你貨啊。其實講真，即係我次次都係講我你有咪 keep 咯，你未穿晒咪繼續坐多日咯。但係如果你穿埋嘅，咁你要走噶啦。咁或者就係買一定唔會買噶啦。咁已經係講晒要講嘅嘢，或者就係講真，我俾人跣過一鑊勁嘅。即係呢一單嘢，我要講。我啱啱出嚟做財演冇幾耐，我俾一啲我相信嘅人去同我講去派貨，叫我去派貨。OK， 對象人物所有唔講啦。咁啊嗰陣時係叫我派一隻股票，咁嗰隻股票咧，其實過後咧係跌咗60%，而當時咧我係冇派到嘅。當日我可以講埋個金額，出嘅數係20萬。OK， 嗱呢件事你中意點樣？我到最後我 friend 能 friend， 我揾得翻呢一班人，佢哋出個價係100萬去派嗰隻股票，只要我肯去派，佢就俾100。咁我到最後係冇接到呢一間嘢，冇做到，而呢一間嘢已經係跌有1日微信女座啦。OK， 即係呢一件事，係啦，我爭啲就中咗招嘅，爭啲我所有嘅嘢就全部中晒啦，爭啲就中晒。即係嗰陣時係點講咧？不過冇啊，其實到最後點樣你都唔會接唔會派嘅啦，就係咁嘅啫。咁所以哇！突然間夾翻上去喎，係咯，突然間夾翻上去，睇下有冇雙頂咯，睇冇雙頂，係啦。即係咁，所以呢啲咧，我係極度地，哇點捉啊呢啲？我係極度地好牙略嘅，好牙略，或者就係我會好驚好怕嘅。我之後啊，見咗嗰隻股票條莊，直接見咗。佢嗰陣時係仲要 friend 能 friend， 嗰個阿莊同我講：喂，大家幫下手，點，錢任開，冇所謂，一球係一球，球半係球半，我哋有錢喺度，可以點。嗰陣時我第一樣嘢諗，你有錢喺度，你托翻隻嘢上去啦，使乜我派啫？係咪？跟住當刻我答佢就係：唉，得㗎啦，如果隻嘢真係得嘅，我喺個 market 度攞啦。咁到最後我冇再去 follow 呢一隻股票。咁你其實你好多呢啲嘅，有人出過價嘅，有人開過價。咁當然而家冇啦，係嘛？而家呢個市啊，各樣嘢梗係冇人揾世界股揾你派啦，冇啦，係咪？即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就有呢一啲嘢存在嘅。咁所以咧，你咁多人問啊，或者問一啲細股咧，我就非常之咁壓略，我非常之咁去睇，因為我好怕呢一件事會中招，我亦都好怕俾一啲信嘅人咧去 fake。OK， 咁所以咧就係、喂大佬，我乜嘢都冇做啊，我都俾人懟到成個背脊都穿晒窿啦，我都俾人狂懟啦，係嘛？咁我而家假如有做埋，我仲得了嘅，我仲成世界嘅，我執住嗰一球嘢，我用得幾耐啊？係嘛？我今個月唔知點解月頭到而家已經10幾萬用咗，我都唔知點解。真係呢度過下數，嗰度啊俾下錢，就咁樣計都10幾。你俾一球我用得幾耐？係咪先？哇！個市真係錯到暈，真係呢一下你點樣估啊？黐線！真係 call 又唔得 ，put 又唔得嘅，真係就係因為輸呢啲咯，錯嚟錯去咯。係啦，早啊，咁啊啲揾笨幣，見啲人集齊一套，
穩定幣誒壞話，其實嗰陣時好早已經講喎，已經有好 roughly 咁樣去解釋過穩定幣係乜嘢啦，好 roughly 咁樣去解釋過佢哋呢件事係做緊啲乜嘢啦，或者就係呢一件事，即係真心講，邊個喺上個月同前個月，即係8月9月8月9月9月10月啦，仲喺度推緊穩定幣嘅邊個就係鬼？大家都知道係一個憧憬，大家都知道係一個短線嘅操作。咁好啦，炒咗上嚟啦，然後定咗喺5蚊嗰度，一路都唔喐，然後有新聞抽一抽6蚊，然後慢慢跌穿5蚊，各樣嘢，大家都知道玩完，大家都知。你1428係唔同，1428有螞蟻，所以佢突然之間會抽一嘢，但係個問題就係好啦，幅圖抽一嘢，我抽一嘢跟唔到，所以你係廢嘅。好啦，你抽一嘢跟到，然後你後邊食晒嗰啲淡倉嘅，咪食晒嗰啲跌幅嘅，你勁啲，啱唔啱啊？咁你呢啲就係你明知道呢啲唔過嘢㗎啦，過唔到嘢，或者就係我炒到1日2日㗎啦。咁你今時今日你嚟到呢啲位，你穩定幣算啦。你而家講穩定幣去到最後真係做得掂嘅，或者點樣嘅，大家都係攞一樣嘢乘機攞嚟炒啫嘛。你到最後能夠證券化嘅，或者就係呢件事真係規模地做出嚟嘅，有機會反而 Coinbase Robinhood 仲有得諗下。反而呢啲嗰個機會仲係窄窄地，你做穩定幣係咪真係會有好多嘅 output？ 你真係好 perform 到？唔係啦，早啊！冇報價機點炒？咩叫冇報價機點炒啊？7709冇報價機點炒？冇報價機咪裝咯，係咯。今日回啊，今日回啊，回啲啊，係啊。咁呢件事係咪倒車接人？咁你叫做咩咧？哦，好啦，今日跌1日啦，咁聽日回翻啲嘅，咁咪聽日再回嘅，咁咪有機會可以俾你買得住咯。呢件事炒完未啊？咁但係而家開始條街攞元宇宙嚟同而家嘅 AI 去對比，因為冇辦法，因為大家而家覺得哇好 hot，好熾熱，有機會呢啲炒到尾水，但係個問題就係尾水得嚟，你仲有機會有空間，有多一成幾有機會正股，所以你唔係話咁快呢一件事呢一棍落到嚟就話哦好啦，海力士玩完啦，韓國玩完啦，點樣啊？冇啦，唔係，暫時未係，但係倒車接人有機會你要買嘅，你咪聽朝咯，係嘛？喂 ，hello， 係啦，857，7個6有貨，繼續黐線啊，8個5毫4，喂！21蚊都嚟喎，883，威猛，9個半就762度，係咯，即係你呢啲又穩陣贏舒服贏啊！港股條筋太難玩，係啊，本身就難玩，即係我其實一路我真係好記得，我喺2024年。1年總結入邊，或者我自己 review 2024年，我2025一定好過2024嘅。如果計個倉，一定好爭好遠嘅，真係爭1倍，個回報爭1倍。我基本上2025我第一樣嘢寫低嘅就係戒高追，喺港股戒高追。第二樣嘢就係你要買就突破買，同埋1年嘅機會唔多過3個。你喺2025年入邊，真係出現一個升浪，真係出現機會，一個大型嘅贏錢機會，唔多過3個。咁結果就係1、2月、4月同埋7月3個啫。147，4月7號嗰下大跌，你去撈一個大嘅贏錢機會。1、2月跌蝕，跟住7、8月平頭哥啊、國產 AI 啊各樣嘢嗰度3個機會。咁你而家？哇！147都有喎，10冇咗喎，咁係咪要咁計先？唔係啊嘛，咁你而家你11月、12月啦，咁開始啲錢仲係繼續買緊呢啲嘅，咁我有乜必要走去搏翻一啲，同埋大家去諗一諗啊！你喺港股入邊，你贏錢真係贏得大、贏得多，
真係40-50%正股、50-60%正股翻嚟係贏緊啲乜嘢？大家諗下，我今年贏到50-60%正股係隻賣國數據，係隻優必選，係佢哋啫，係嘛？跟住今年一月嘅時間贏係贏268，贏係贏762，贏係贏緊我嗰時冇炒金山嘛，係啦，嗰下冇炒金山，咁變成咗就你贏緊一啲二線嘅科技股，咁嗰啲就50-60%翻嚟，係嘛？即係話如果大家要贏嘅，我贏唔到巴巴啦 ，OK， 我贏唔到巴巴，贏唔到中芯啦，咁但係我自己我係贏呢啲嘛，咁你而家就係要諗，喂，下次如果我係要有一個大型嘅機會俾我贏到大嘅幅度啦，唔好話贏大錢先啦，真係你贏緊啲乜嘢係贏得到嘅？咁而家如果啲錢喺翻啲中特股，你會唔會期望我而家走去買50-60% 翻嚟啊？唔會啊，買到50-60%，嗰啲係咩咧？嗰啲咪就係妖股咯，嗰啲咪就係妖股。所以你見到好啦，哇！我坐呢啲咁樣嘅中特股，可能我贏緊20%、30%，係好好啊，好叻豬噶啦，仲要係穩陣地贏喎。你嗰啲係炒喎，呢啲係揸嘅噃，係嘛？即係你話今年1088 32蚊坐到42蚊，好啦，32坐到42，你3成幾計埋2次息，係嘛？3成幾計埋2次息，你叫4成幾咯？咁好好喎，你大佬好舒服喎。咁所以就係你要去真係搏翻以往7月8月嗰啲咁樣嘅款，唔係咯，同埋就係你會有一個對象知道我喺邊一啲股票身上我揾到呢一個波幅。咁而家係冇啊嘛，我咪去搏一啲10%-8% 嘅正股咯，我咪搏一啲可以去短炒到嘅嘢咯，係咁咋。OK， 早啊咩啊？今朝2毫肉入咗2018，但一直冇喐動，點解會出現咁嘅情況？係啊，如果你冇輸，你俾翻去；如果冇輸，俾翻去。OK， 因為今日佢有機會會調個窩啊！我今日開出嚟，我見到啊，係啊，我有問過佢哋，咁所以如果你冇輸嘅，你俾翻去先，你未俾翻去先，好冇？因為冇辦法啦，聽日先至再去留意呢一隻，係啊，因為佢嗰個窩係未穩，因為今朝翻到嚟睇 Meta 再跌係咪要走？我覺得唔係嘅，我覺得可以留嘅，其實係啦，即係你真係要止蝕嘅，可能600蚊先要止蝕。睇先，6181揾邊隻？睇有冇啲即時係玩得到嘅先。喂，未上市大佬，係咯。啱啱講嗰隻就係你留意住先啦，係啊，未得。航運股不 call， 航運股其實過咗嗰個，即係人哋咧講發貨啊成咧，應該係8-9月咧已經係發晒嗰啲 Thanksgiving 嗰啲貨，人哋航運高峰啊，聖誕加 Thanksgiving 嗰啲咧9月出晒海㗎啦，全部去到晒公海㗎啦，係啊，即係去唔去到巴拿馬我唔知，但係而家航運股係咩嚟嘅咧？其實航運股係經濟周期股嚟嘅，係 beta 股之一嚟嘅。我就唔會揀航運股去買，由頭到尾都唔會。佢 even 高息都好啦，我都唔會揀。過咗個周期，你而家唔能夠期望佢哇上到15-16蚊，我覺得唔咁容易，咁我就算㗎啦，唔會搞㗎啦。Hello， 先啊，早啊。121睇跌到咩位？90喎。喂，咦？哦，咁樣，哇，好壞。咦？個市一棍拗翻落去嘅，喂，呢100點捉啊，大佬，真係兜口兜面炒都未必炒得掂喎，黐線啊！講真，我真係冇本事買，即係如果我咁樣，我真係冇本事贏嘅呢100點，真心。你俾我坐喺度炒，我未必炒到，係咁難炒，吹咩？即係有時就係冇辦法，呢就係。當你見到呢啲，喂，我原來捉唔到嘅，能力有限，真係唔好意思。咁真係炒唔到，真係成嘅。你目標就係1日1至2條車喺指數身上轉，係咁多㗎咋。
即係好啦，琴日講嗰啲真係差啦，或者而家真係 put 啦，咁你呢啲點啊？10044蚊咯喎，咁琴日打俾大家嗰啲，琴日嗰篇嘢呢個唔足以成為小米搏反彈嘅原因，實在太弱。港股破頂佢先有機會轉勢，你係咪嗱呢單嘢？琴日嘅1日前，你係咪大家走去？你係咪走去話？我琴日彈高咗，我即刻就去 put 佢咧？喂，你又未必做到。你能夠做到嘅就係我唔走啲淡倉住咯，啱唔啱啊？琴日就係唔使走啲淡倉咯，然後話我今日搏去穿底，你而家個底係43蚊左右，借110，爭一蚊咋？爭一蚊就43個1毫幾，你真係穿埋呢啲位。你習大大送多次電話俾你在明都冇用啊！即係如果你穿嘅話，即係我唔係好明啊。其實呢個世界啲邏輯係咪已經唔見咗？我唔明啊！即係大家係嗰個睇嘢啊，嗰個叫做咩啊 ？critical thinking 係咪真係已經有一個經過咗幾代教育嘅洗禮？經過咗我唔知大家係已經。即條街嘅人係已經冇咗啊，定係點樣？係真係因為我好啦，而家送咗電話俾人哋啦，所以小米咧上到大台嘅，小米係好嘢嚟嘅，好啦，然後大家就因為咁樣而去搏反彈咧，因為你冇改變過任何嘢，咁你冇改變過條數，冇改變，唔會因為咁樣好啦，而家韓國唔用 Samsung 啦，大家用小米咧，係咪又係咁先？你只不過就係一個短期嘅刺激，就係話俾你聽，其實習大大幾支持一啲民營嘅企業家，甚至乎幾支持雷軍添。咁係可以因為係咁，但係因為咁樣要短期即時轉勢，你係唔好去諗呢啲嘢先。因為你而家大家面對緊嘅就係下個禮拜去嗰條數係點樣樣，去下個再下個禮拜點樣樣先去條數，係嘛？咁而家出到嚟，哇！交付量有4萬架喎，交付量有4萬架，係咪因為你啲訂單，你嗰啲係之前落晒訂喺度，所以我今個月要交，一路交緊之前嘅單。如果唔係我就殺訂嘅，咁你咪繼續要去交車咯。但係佢新嗰啲訂單夠唔夠數咧？嚟緊會係點咧？呢件事其實就係有機會今日跌係跌緊呢一樣嘢喎，大家唔知道。所以點解隻小米話一路講一路車喎，大佬係咯，一路講一路車。咁你而家小米係唔好走去諗搏反彈，唔好。我亦都唔係好明而家個世界 even 係一啲嘅 so called 股評人嗰啲嘅 logic 開始模糊啊！我會覺得係開始模糊，因為你炒嘢嘅 logic 係非常之咁重要。你得呢一樣嘢，你冇呢一樣嘢，你唔使炒，你食蕉噶啦！真係你要有一個 logic 知道嘅，其實今日係發生咩事。我而家今日發生呢一樣嘢，我應該點做？係咁嘅啫。即係你話你睇啱你而家阿子阿左摩洛哥啫嘛？喂，大佬係咁噶啦，係咪先？即係我睇唔啱我都阿支阿左莫哥啦。你如果唔係點開 live 啊？1211黃佢都穿埋呢兩日嘅位90蚊件啦，90蚊件。即係你我做1000次，我見到咁樣穿落嚟，我都會潑1000次都會。你而家就係變成咗，我一路拉翻上去喎，我而家唔使唔使103止蝕喎，我可以拉翻上去101蚊喎，一路慢慢褪，你一路咁樣褪落去，咁佢一路跌落去，咁你咪啱咯，成個下降軌繼續延續咯，係嘛？即係等於呢一度又係 fit 噶嘛，呢一度係黐住條下降軌，我黐住條下降軌，然後出業績，然後炸，咁樣玩，咁。就係呢啲 friend 咯，所以點解會講喂1211仲繼續坐落去啦，淡倉。而家個有少少係咩咧？因為人哋嘅交付量靚仔，你個交付量咧就係創新高，但係你個交付量創新高，配合埋你嗰份業績一齊服用，你就知道原來我交咗車出嚟，我揾嘅錢淨利潤都少咗嘅。咁你而家又跌咗入一個內卷嘅死胡同，買車你唔會贏得多咗。賣唔到車，你直接收隊，咁點算咧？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啊，大佬。先啊，喂，咦，81蚊啦，係咯，59400啊。先啊 ，Pony 有貨蟹緊，係咪可以等香港上市先？其實唔係咯，佢應該 suppose 應該炒咗噶啦，隻 Pony。有蟹貨，你不如穿18俾佢。你話等港股上市，
可能等港股上市彈一彈嘅啫，唔會彈好多，因為好多反映咗喺美股度。Promi 同埋隻文苑之行都係一樣，都係一樣。老散就係中意賺快錢，唔中意坐股。唔係，老散唔係唔中意坐股，老散係中意坐蟹貨，就唔中意坐贏錢。你永遠咧贏錢嗰啲咧，你就覺得要走；輸錢嗰啲咧，你就覺得永遠要留。你永遠咧就虐待啲好股票，然後咧仲用啲唔好嘅股票嚟虐待自己。呢個咧先係散戶嘅日常，散戶就係咁樣做。嗰件事就係，如果你個倉不停地留蟹貨，贏嗰啲就要走。咁你嗰件事就係你個倉永遠唔會靚仔，你個倉開出嚟永遠都係蟹貨，你就變咗個蟹貨嘅收集家、收藏家，你就收埋晒一啲嘅蟹貨喺度，然後搏呢一隻彈起我就走，搏第二隻彈起我就走。但係如果你搏一年半載叫做 user friendly， 如果你玩緊4、5、6年你先至翻嚟嘅大佬，你嗰嚿錢擲咗喺度4、5、6年，你嗰件事你咪轉得好慢咯。你個倉個 loop 嗰個輪動，自己個輪動係好慢咯。個市喐得咁快，你又喐得咁慢，咁你咪變咗永遠你賺錢咪慢咗咯。呢個係一個好大好嚴重嘅一個問題嚟㗎，好極嚴重嘅一個問題嚟㗎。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你變成咗就係，喂，我點樣唔要蟹貨？就係我到價我又止蝕，然後換翻一啲好嘅，到價我又止蝕，然後買一啲好嘅，你唔好嗰啲就篩走佢。即嗰件事就係你咁樣講下，係咪覺得有少少咩咧？兩個字講晒犯賤。點解我蟹貨就要留晒喺度咧？係嘛？你就係要善待你嗰啲好股票，呢個好股票先幫到你啊！咁你個好股票咁賺錢咯，係嘛？即係大家係啊，中意賺快錢，但係個問題就係，喂，我開頭我係炒世界股㗎，大佬，我梗係賺快錢啦，係嘛？我梗係想賺快錢啦。嗰陣時你10鬆年前，梗係諗住咁賺啦。但係個問題就係，第一，你嘅錢你係會多咗，你個倉係會厚咗。第一，無論你點樣都好。第二樣嘢就係，你要知道，喂，你自己嘅短炒嗰個技巧、嗰個伎倆去到邊度，就唔係下下就話，喂，隻股票咁樣啊，隻股票唔得，所以我唔得，咁梗係啦，你揀噶嘛，偶像。咁所以呢啲就冇辦法嘅。所以點解成日有時咧問咧打咗去，因為條街會同你講要止蝕嘅人咧係唔多嘅。條街會同你講咧就係坐落去嘅人係會比較多，佢會一路 sell 個 hook 俾你嘅，其實等於 sell 課程啫嘛。sell 課程最緊要係咩啊 ？sell hook 啊嗱，你哋咧上完堂咧就會財自㗎啦，咁你咪俾錢咯，乖乖地。你呢個先係最大嘅伎倆啊嘛。已經唔會有人，呢個世界唔會有咁多人去 sell 現實嘅，大佬。現實就係你唔啱就要走，你就要計大數，錢就係慢慢贏。冇話一下贏得晒，有一下贏得晒咁威風就好啦，係咪 ？DJT 會唔會？我自己未走嘅，佢一路咧咁樣炸落去，我自己正常咧其實係要止蝕嘅，真係。但係我見到呢隻咁嘅面股咧，我就坐喺度，搏佢突然間有料，係咁嘅咋。我亦都唔信佢會冇料，所以我坐。點睇 Q 琴？即係 Q 琴咧出完單嘢，話自己做芯片，係好似係單嘢，我唔記得咗，是但咯，係好似話做芯片，條街唔信，呢個係個問題。我買嚟做乜嘢咧？即係你買一啲，一係我買一啲大股，一係我買大隻嘅大股繼續 keep 喺度，一係我買一啲熱炒嘅2、3、4線股，大家一齊擁埋去炒爆佢為止。你呢啲就兩頭唔到岸，又唔係大股，強係唔會有佢份，又唔係熱炒，大家又唔會擁埋去，咁就結果就喺度磨下。而家美國得翻呢兩樣嘢嘅啫，咁你睇下做邊樣嘢，或者淨係你兩樣都做係咁嘅咋。所以如果唔係就唔係就冇噶啦，唔係就唔使睇嘅啦，就 Q 琴係啦，梗係唔係咩假裝啦，黐線，梗係唔係阿莊，梗唔係阿莊咗派貨啦咩啊？你大佬你聽力測試嚟喎呢個莊唔係阿莊，嗰個係一個我好信嘅人 ，OK。
今日就捽呢90點 range 唔 OK，黐線！你捽呢90點 range，你要付出咩嘅成本？你要付出咩嘅技能？你諗下，你有冇呢一個技能或者呢一個成本去咁樣錯？你錯捽呢一嘢得，捽100點得，你輸兩下30點40點，你已經80點，變成咗你點樣都要贏一口。如果我輸到呢個80點嘅話，你仲繼唔繼續去捽第3下？係咪就咁簡單嘅？騰訊跌多升少少548，唔操作咁過業績係啊。如果你真係要減貨咧，就700。如果真係要減貨咧，有機會咧650附近睇下去呢啲位咧，咩升啊升少少，你望下你攞佢嚟對比翻成個其他嘅大嘅權重股，其實700嘅表現真係好噶啦，真係好噶啦，唔係好差噶啦已經。所以你彈上嚟，所以你話我真係要減貨，我多貨嘅我要減嘅，你咪睇下有冇機會650幾蚊，你咪減啲咯。係啊，如果真係你覺得係咁樣，但係其實唔使。即係除非咩咧？嗱，個市真係磨一大輪，然後出單邊出跌浪，你就真係一定要減貨。到時減貨位咧，有機會係610蚊附近。如果真係出現一個咁嘅單邊，如果冇啊，就係你即係繼續有得去磨嘅，你就要繼續有得去坐咯，係咁嘅啫。所以呢一樣嘢你就要衡量啦，睇下有冇機會。哇！如果彈上去650蚊，其實個市應該265附近啦，265、266啦，係咯。有冇2026初步展望？喂，大佬咁快未啊？未。但係我至少一樣嘢就係我2025年我做到2024年我要做嘅嘢。咁當然個市就啦。咁但係我全年真係最大嘅 missing out 就係得一個，就係4月7號嗰下。4月7號嗰下，我4月10、11、12嗰啲冇去買股票。呢個係全年最大嘅錯誤嚟㗎啦，基本上。咁一定要 review 啊，知道咩啱咩錯啊。先啊，啲友唔好咁心急，慢慢嚟。3437持有者，3437咩勁啊？哇，威風！啲友唔好咁心急，真係啊！喂，大佬唔好升得咁急，真係慢慢嚟。你而家呢兩棍咧開始有啲急咧，開始有啲害怕，8個5毫幾，大佬857傻嘅咩？10月份係咪俾咗好多？唔係啊，都係照常2萬零蚊，跟住使多咗，唔係有啲地方要使錢，即係有啲地方係啦，有啲地方要使錢，咁嗰度都呢度幾萬，嗰度幾萬咁樣，咁就已經成10幾萬，再加埋你月尾去旅行，所以有機會今個月要使20度，所以你話。大佬啊，咩財智啊，跑山啊，好窮啊，陰公黐線，點解一個月使到20萬？我唔知啊，但係有啲嘢真係叫做咩咧？係做嘢上面俾嘅，即係唔係話我真係走去大洗真係成，唔係，好窮，真係好窮啊！你唔好話咩，哎呀啲炫富啊乜，唔係我一個窮鬼嚟嘅，我亦都唔敢話自己有錢，真係，因為你諗下我個 friend。一條一鞋有條村度，佢心諗我有錢過晒成條村加埋。你諗下嗰啲就真係有錢啦，嗰啲點解咁串嘴啊？喂，大佬800蚊買 Bitcoin 坐到而家，你大佬想唔串都難啦。你俾我啊，你俾我直情囂屎啊，係咪？早啊，2020係咪好差？係啊，係咪買得？唔係，我真係你咁樣咧，你買得你一定要出現一啲好啦，你要出現呢啲樣啊，2020。啱唔啱啊？佢而家唔係呢個樣喎，你圈低翻晒每一次2020肯彈個底，佢個樣係點先？你望一望，佢而家出現未？啱啱開始咁樣嘅，仲要唔好有機會再跌。我唔知佢衰啲乜嘢。喂，大佬放煙花嗰單嘢一早已經唔係 settle 咗㗎啦咩？道晒歉呢樣嗰樣㗎喎，點解我233冇咁衰喎？唔知就2020衰咩？真係人哋環匯基本步冇叫跌穿啦，係嘛？琴日 put 咗小米1成利潤已走，咁犀利，快成咁，好啊 Palantir 都冇特別大跌，今日翻嚟如果轉陽燭，你有機會破頂去買啲，因為條數係值得講，係幾靚嘅，係啊。
今日收市30出業績點睇？你會唔會因為出業績所以我要唔買佢啊？或者所以我要走咗去啊？有貨走咗去，或者我冇貨要唔要因為佢買出業績而買啊？根本就冇，就係我而家冇業績，但係我覺得佢好好，所以我要買。我有貨，但係佢出業績，但係我唔使驚。咁嗰件事嘅業績嗰個令到你需要操作 trigger 你要去做嘢嘅誘因大唔大咧？唔大。咁你冇乜必要，呢樣嘢冇乜必要。係啊，期指雙頂呢一下真係未到啊！個問題係未到，係咪我等得太多咧？即係呢一下我唔叫做雙頂，呢一下你出完針，第二下就跌啦。你點樣叫雙？你點樣去買咧？我真係覺得佢係一個密集啫。其實呢一下就係難炒位咯。每日炒期冇同事冇朋友咩啊？我以前就係咁對住4埲牆炒。其實個問題就係俾你炒有錢，俾你炒咁點啊？俾你叻咁點？你做得幾多年？你青春都冇晒啦！你如果我20幾歲開始做到30幾歲，呢10年你除咗錢之外係一片空白。啊！你用錢去買啲咩翻嚟啦？買啲買翻啲虛榮感啊，買翻呢樣嗰樣翻嚟啦。喂，但係你炒嘢嗰嚿錢又未到咁喎，你又未到話啊！我可以真係之後一世無憂喎，又未到喎。你叫做唔使憂柴憂米啫噃，係嘛？咁所以你要諗改變係咪？喂，大佬深山大野人嗰陣時，喂踢住對拖咁樣就翻工㗎啦，係嘛？乜嘢都唔使做嘅，其實你可以唔使梳頭。呢條街度你唔使任何嘢㗎。講真，你行翻去嗰時喺觀塘度翻工，喺觀塘度翻工。觀塘真係一個黐線嘅地方。我而家好人好正，我係唔會去觀塘。不過我聽日要去。聽日朝頭早10點鐘 A Stock 有節目，係啦，朝頭早10點鐘3546蚊有。要唔要止蝕？你不如5個6先啦，暫時又未穿嘅，有機會彈得翻上去噶嘛。係咯，你應該買嗰刻我6蚊買，我買嗰刻我知道我5個6要走，5個半要走。咁而家5個7毫9係咪要走？唔係咯，係嘛？或者正常嗰一下就係6蚊，我根本就唔應該買。而家其實嗰件事點解你一定要走？點解隻354係一定要走？你咁樣出嚟，如果穿位嘅話，你係危險嘅，你一穿位有機會直接4個8嘅，所以點解5個6你要走？就係咁解。你買緊一個下降軌嘅收窄三角形入邊，唔應該買2線嘅科技股零。388部署 call， 聽日夾咧，其實係得2% 左右嘅啫，係得2%， 2-3% 內嘅啫。你要 call 你要牛冇問題。但係你要知道，你搏緊個波幅唔係好夠大，唔係好犀利，所以你話我買定隻牛，好唔好？好，冇問題。但係唔好去 expect 你搏得太勁，可以搏得好多好盡，唔好。即係如果你要做嘅 ，OK 54121，你數54121 啊係，哇未賣廣告，大佬。長橋有新優惠，大佬。長橋限時優惠入1萬，跟住有700蚊。呢一度啊，跟住喂，其實好多啊。跟住如果轉入1萬交易一次，就送700蚊嘅股票現金卡。我唔知嗱，呢一個咧唔係現金嚟，就係你股票入邊咧可以俾你攞嚟做 trade 去使錢。即係嗰啲使費可能有幾蚊咁樣俾你用 ，OK？ 跟住之後呢度入8萬蚊60日1800蚊，入1萬蚊60日有8嚿 ，OK？ 跟住20、50、100嗰啲，你入一球落去 Promax 512 G， 我唔夠用，我要1 TB。咁呢個係11月新嘅優惠嚟嘅，長橋11月新嘅優惠。跟住呢個係啦，呢個活動期係1號至30號 ，OK？ 2025年壓軸佢係咪冇12月㗎？定係
即係我唔知啊，大佬你點樣做啊？你點樣做份張 poster 點樣做個 campaign 嘅？不過算啦，係啦。咁未開戶嘅朋友，你覺得而家好難炒嘅？喂，大佬有你送錢啊，大佬係啦，穩定幣取消咗，哎呀，你唔好理取唔取消啊，大佬。你外國係做緊噶嘛？你外國係做緊，呢邊就突然之間講話，唉，我哋會有㗎，我哋會點㗎 ？OK，利記定皇馬？我都唔知利記憑乜嘢頂得住皇馬。講真，就咁一個亞歷山大阿奴啊，一個亞歷山大阿奴，一個長傳佢都入3球啦，真係即係咧利物浦主場皇馬買皇馬客勝啦。講真，你主場輸得俾曼聯呢件事，我講真，我今年我都呢件事係今年嘅其中一個污點。2025年其中一個大事回顧污點就係硬飛路輸俾曼聯，即係呢件事我真係哭暈在廁所啊！呢單嘢即係你買利記地皇馬唔使諗，指數啱啱講咗啦，9992向200進發，有啲咁嘅事，望一望先啊！我今朝冇睇9992啊喂，係喎。即係又係嗰啲，哇！你偷唔偷到230幾蚊沽？你偷唔到，只能夠做咩就係我 keep 住啲淡倉咯。你做得啲乜啫？你做唔到啲乜㗎？你而家繼續去沽，哎呀！我而家去沽咧232蚊止蝕，因為今朝個低 high 就231個8，就係咁。咁你等下有冇機會咧？晏少少就彈高少少，然後你先至走去沽。如果你真係未沽或者你食咗嘅人係咁做嘅啫，因為你一路賭緊同一樣嘢就係跌浪延續。好啦，跌浪延續嗰幾隻啊！其實係咪一路冇改變過㗎？今日1299穿位，今日隻9992穿位，今日隻1810回翻去琴日升嘅位。望下，琴日升嘅位，琴日起步位咁滯，邊度有轉勢啊？嗱，弱勢股就繼續弱勢股，強勢股就變晒喺中特股。強勢股講晒俾你聽，弱勢股做晒啲淡倉。咁你個市仲有咩做咧？就係指數挫嚟挫去玩128點咯。係咯，其實嗰個 strategy 係好清晰，呢一段係好清晰。只不過大家覺得，喂，你點解今日呢隻升2成你冇買？點解今日點你冇買？唔好搞呢啲嘢，因為唔會日日升，呢日升幾多我買到，嗰日跌幾多我買到嘅，唔會嘅。OK， 亦都隻 POMA 或者任何一隻嘅個股，當試過一個新嘅低位，你係冇可能走去搏反彈。甚至乎隻9992琴日係喺個低位嗰度彈翻上嚟噶嘛，係嘛？佢試過短期新低，然後彈翻上去。但係呢件事係跌浪入邊嘅一部分，就並唔係跌浪嘅改變啊嘛，係嘛？所以今日好啦，我而家再串買一日210幾啊217咁樣，咁咪係嘛？217、219個2係咯。其實你而家已經係琴日嘅低位嚟㗎啦。已經到琴日嘅低位㗎啦，琴日最低係217個8啊嘛，咁但係琴日掂一掂，好啦，今日而家直接去翻呢度再跌過，咁你隻熊仔你咪養大咗咯，係嘛？61208啊 ，sell hope 唔係 sell hope， 真係61208 OK， 有時叫人止蝕會俾人笑，黐線嗰個唔係你啊！我知啊，你好清醒，你講得啱，係啊，叫人止蝕會俾人鬧，定係你想人哋輸大鑊嘅時間追住你狂嚼，係咪先？你個目標係做緊啲乜嘢？你炒股票目標係為咩？目標係為咗輸得少而贏得多。如果你係目標聽你呢條友，然後永遠都唔輸錢嘅，咁你搞唔掂，你冇一個聽得，你冇一個可以啦。啊有一啲阿 Sir 永遠都贏錢嘅，唔會輸嘅，隻都話一早估到嘅，隻都話已經升就有嘅，跌就冇嘅，隻都係咁犀利嘅，嗰啲阿 Sir 咁你去跟佢，真係嘅，大把呢啲啦，大把呢啲。咁呢嗰件事就係你炒得嘢，你要面對輸，你要面對嗰個negative 嘅嘢噶嘛，中間會有好多嘅難題喺呢度噶嘛。呢件事就係喂大佬，如果唔係點解嗰陣時開頭做 trade 頭1年，我合埋眼都係喺度數緊700嘅跳價位嘅大佬。你真係要有呢一個壓力喺度噶嘛，你要有呢一個壓力，你先至會做到呢件事噶嘛，而唔係你喂大佬開開心心入去執錢啊！黐線，如果係咁啊，呢個世界冇窮人啦，冇人搭地鐵啦，係嘛？冇人搭廉航啦，永遠全部買 business 啦，係嘛 ？PE 都唔買啦，係咯，全部都唔買啦，你淨係轉
全部嗰啲米芝蓮啊！喂，大佬，我到而家我都未 book 到大班樓，真係我到而家都未 book 到，即係我都就嚟要揾啲 friend 去幫下手，可唔可以 book 到大班樓？最快下年年頭有得食咁啊好啦！真係我哋年中已經講話要 book 大班樓，到而家都未 book 到。香港真係好多有錢人，真係即係唔好話係好有錢啦，即我又唔係真係好貴咁，但係好多人食咯，真係。唔係真係冇得做咯，同埋即係有時大家我覺得希望分一分清楚，就係唔係一路開咗 QR code，你快啲開戶添，真係。咦唔係我個 QR code 喺邊度啊？啊你真係有本事，不過唔緊要，個 QR code 喺邊咧？個 QR code 喺 banner 會有啦，喺 description box 入邊會有拎開戶啦。啊唔係，輸入邀請碼係啊 KHLB25。係啦，大家要分清楚，今日出嚟講嘢嘅財演，佢係講緊自己想講嘅嘢，係毫無代價唱最幸福的歌啊，定係佢係期望真係開班開 Patreon，定係去期望真係真心啊！我個目標係啲乜嘢啊？定係我因為要好多嘅 view，因為要點啊，或者因為要受萬人景仰？你個大佬你睇到大家唔同嘅方式去做啊嘛，係嘛？你唔係話唔叫人哋，唔係話你唔叫人哋唔止蝕，你叫人哋唔叫人哋止蝕，你就會俾人鬧。我話俾你聽，我哋啊講早晨都一樣俾人鬧。咁既然你講早晨都會俾人鬧嘅，你做乜嘢啫？係咪先？咁咪講自己要講嘅嘢，講自己覺得 OK 嘅嘢，咁冇問題㗎，冇問題㗎。咁既然去到嗰個位，你連講早晨都會俾人鬧嘅時間，咁我做乜仲要 care？我做乜仲要理你哋？做乜仲要理一啲無謂你鬧我嘅嘢啊？係咪先？如果你鬧我，我就唔做，咁死啦！我下半世就俾你打骰，下半世就俾你揸旗。我就乜 Q 都唔使做，坐定定等你發落，冇可能啊嘛，係咪先？你鬧我咁點？你鬧我，即係嗰件事，你話啲財演會唔會氣餒？會，一定有攻擊，一定有毒悔，大把啦，係咪先？如果唔係，我唔會俾人唱到癲咗啦，係咪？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預咗噶嘛，或者就係你去到個位，你係 M 底度。你期望人哋唱你噶嘛？你最好唱到全紅都係，因為我如果冇人唱嘅，冇人勝嘅，代表你仲係一個廢柴啊，係嘛？你唯有咁樣安慰自己啊！你咁樣 M 底啲喎，係嘛？你咪鬧咯，你咪唱咯，你咪講是非咯，冇辦法嘅，冇辦法，實係是非噶啦。哇！指數真係 AVGO keep falling，when 換季或者商業用嚟嗰啲，你有乜啊？我唔知點樣去答你呢個問題。AVGO keep falling，keep falling，what？ Are you serious？ keep falling？ 你美股今年入邊最勁嗰幾隻嚟嘅大佬，係咪要沽咗佢？幾多人想有都冇，身在福中不知福，繼續 keep。睇下先啊！ 9501東京電力，喂大佬我冇睇啊！哎呀，鬼知咩日股？你同我講日股買咩？5大商社、日交所，跟住之後買嗰幾隻咁樣嘅AI 嗰啲 supply 啊相關搞掂冇㗎啦！有咩再唔係嗰日經？真係你唔識啊！個問題係呢個你咁樣地域嘅界限嚟，大佬唔識日文，我識日文都係嗰幾個㗎咋，大佬。真係，通常喺英文字母入邊，英文字母加數字撳入去，跟住就有日文聽嘅。通常都係嗰啲嘅日文嚟㗎咋。你其他嗰啲識條招咩？先啊，OKLO 係咪玩完？係啊，你又知啊？你又知嘅？喂，而家你都冇得買住啊！你有排等。388428，388428，要唔要走？爭個零錢坐埋啦，爭個零錢，個市又唔係死，
2228唔可以博反彈，唔可以。你要博反彈得啊，8蚊先啦。Buy more Tesla no， 車股博反彈呢、這個江 Kelvin 係墳仔嚟嘅喎，博反彈啊！喂，俾個好嘢你啊，121博反彈啦，博上去101蚊啦，好嘛？係咁多噶啦，係值咁多噶啦，博乜鬼嘢反彈啫？好地地博反彈。喂，唔係啊，你而家你嗰度大把專家，你問嗰啲咪？喂，唔係，真係尊重嘅，係啦，你好多專家。Hello， 3968 51蚊，坐陣，坐3個月到咗價，可唔可以再高少少？現價平手就坐。你買股票唔係為平手啊，買股票為唔使輸，咁你唔買咪得咯。現有客戶優惠咁正，係啊，派錢黐線。咩啊？睇先啦，你部宇宙產未啊？嗱，買唔係冇錢，未到啊，係我訂咗啊！喂，錢已經係準備好啊！你而家你一俾部機我即刻批，真係講真，你萬零蚊即刻俾你。但係個問題係你未到啊嘛，快啲啦！真係，即係我過咗1-2個禮拜我就開波啦，問佢噶啦，咁唔使諗一定係去嚟，你有問下18個半 call 咗836望20係咯，咪就係咯，嗰陣時你又話驚，又話呢樣嗰樣，阿芝阿莊摩洛哥食西多扮大哥，係咪？睇先啊，喂，快少少，呢隻阿媽19071啊嘛，係啊19071啊嘛，喂，呢個邊個嚟㗎？836係咪望20蚊？望19個尾咯，19個尾咯，望呢啲位咯，19個7、19個8咯，18個半 call 啱啊，啱晒啱數，繼續 keep 咯。呢啲係咁嘅，佢蹬下又會上得翻去20蚊、21蚊，跟住然後又會落下嚟咁樣 keep 住係咁樣玩嘅18個半、17個幾，然後慢慢又蹬翻上嚟1-2蚊、係冇人睇嘅呢啲，係冇人睇嘅，你唔掂改冇人睇。食過幾次大班牛唔係講得咁好食啫，咁唔係嘅，咪都食下咯，係咪先？我好耐之前食過一次，但我唔係好記得，咁所以即係你有得 book 咪 book 下咯。講真，你好似夜晚2000蚊到一個頭㗎都唔係講玩笑，都。但係你而家我媽卡西都2000幾人啦。10月28開咗長橋，仲未有7嚿。OK， 你DM 我。你 DM 我嗰個戶口 number 或者戶口 number 電話 number， 你 cap 嗰張圖俾我，跟住我 send 翻俾佢哋。OK， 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嘅話，你就 send 俾我啦，好冇？或者你10月28號開咗，你而家同佢講我11月先開嘅。Hello， 咩？700好硬淨，係啊，咪就係講你要個市升要 call 700，唔係 call 9988，點解？睇到個分別咯。你有時係2蚊就2蚊嘅，係 0.5% 就 0.5% 陰公。梗唔係啦，即係我係零耐性嘅人嚟嘅，講真。即係如果我個位係已經，我個位已經係發爛渣發到滑咗牙，我唔係有乜嘢改變。我話俾你聽，最大嘅改變係咩咧？最大嘅改變係做 trader。你因為做 trader，你會面對好多唔公平嘅嘢。你開頭1年、頭年半，你打爛 mouse 啊，車爆個 keyboard 啦，一拳打穿個 mon 啦，真係我話俾你聽，成個 mon 打穿佢啊，各樣嘢，咁點啊？即係你去到一個位就係你已經係冇力去發脾氣，你已經係火滾到，唉算啦。我尤其入行，我一個人 one man band 做咁多嘢嘅時間，即係撲街去嗰啲咁樣嘅，有啲喂 agency 又恰你啦。我琴日先至遇到一單，啲 agency 係個腦去咗邊度，我唔知啊。即係我去到最尾，我要 check 數啊成啊，喂大佬你原來先至爭我錢。然後你冇事冇幹，然後人哋剔咗個 order 落嚟，原來你2個月你冇俾個 order 我，
然後人哋先至你冇俾到個 offer 我，然後人哋再問翻，哇點解會咁樣嘅，先至會成件事再重新嚟過。喂，你有啲咁嘅 agency 嘅，你有啲咁嘅人嘅呢個地球，咁你有乜又你已經冇得再發脾氣啦。因為個問題就係你已經要接受，你要接受就係呢個世界咁多 cam 咁多 cam 友，係 cam 到一個咁樣嘅地步。喂，我唔追數你，永遠都唔俾。你搏咩？尤其喂大佬，我哋而家做呢一行嗰啲飯盒錢係嘛？有時啲數錢啊、剩啊嗰啲，喂我唔追，我真係唔知道有幾多人唔見咗。我真係唔知，佢就搏你啊，搏你細數目幾萬蚊，你唔追就唔見咗幾多啊？你發脾氣都冇用，係你發唔到。如果要發嘅話，你長期處於一個發脾氣嘅狀態，因為太多呢啲咁嘅嘢，太多呢啲咁嘅人。跟住你如果就算我俾你請一個 assistant 翻嚟，你俾錢佢，可能受氣嗰個係你自己，咁點啊？因為冇力做呢一樣嘢，你只能夠點樣解決咗佢，係咪先？咁同埋就係你網站撈多2秒呢啲，梗係嬲啦，因為冇可能會咩噶嘛。先啦。而家 iPhone 等咁耐都未打過去嚼佢，咁實有實，唉，點解咧？我唔得閒 WhatsApp 佢啫。咩 Coinbase 係咪都 C？ 咩叫 C 啊？喂 ，Coinbase 係咪都 C 啊？咩叫 C 啊？係咯，唔好住啦，981係啦，981做咩啊？今日係咪嗱？正常咧。如果反彈多少少75-6蚊咧，走啦，避一避先。你未買咧，你睇下70蚊附近有冇機會嗰啲位博彈。如果唔係就唔好搞。1024 put 得未？哇，快啲啦，1120。未 put 得。你望下成個長方形入邊，去到長方形嘅中間，咁你 put 嚟做咩？等啦，係咪 ？Microsoft double top 梗係唔係啦。爆神每次講 good afternoon，全世界好多係喎。講 good morning 就升，講 good afternoon 就跌啦。1024唔係1024 Amazon 做咩啊？冇嘢做到㗎。其實你唔好日內追啊，因為一定係高開低走㗎，次次都一樣嘅。同埋而家有少少咧，呢啲咁嘅圖咧，佢需要時間去消化㗎。你唔使而家追嘅 Amazon 唔使嘅。突然間有2單好消息，然後咁樣夾咗上嚟，唔使而家買。你有啊，梗係繼續坐啦，坐到2046啦。咁但係你冇。因為而家你話哎呀喺呢啲位我出咗2支陰燭咁樣，我食唔食糊又唔使嘅，係咪？又未到需要食糊嘅位，係啦。今晚6800萬六合彩 ，OK。2020被紙煙花炸傷咗龍脈，中國人嘅大忌，炸傷咗龍脈，點解佢嗰下講話冇事嘅？喂，嗰下話解決咗嘅，之後有彈過下添嘅喎。唔係你唔好理佢龍唔龍脈啊，大佬！但係而家佢真係傷傷地啦，咁就唔好搞啦。咩？你而家偶像牌收皮啦，份仔！點解而家內地車股上落咁大，一時賺咁多，下一季可以即刻蝕錢，係咪做數？有時嗰個問題就係去嗰啲貨期啦，幾時去？你交付量咧？就係正常嘅，因為交付量就係穩定地一個月咁樣去逐個月睇個同比啊、環比啊咁樣嘅嘛。但係點解一個月就蝕咁多，一個月就賺咁多？有陣時就係呢個月找個數，咁我呢個月找個數，我咪呢一個月爭啲咯。咁我下個月係爭緊數嘅、擲緊數嘅，我條數未入嘅，咁我咪好啲咯，係嘛？咁但係你睇嗰份業績出到嚟，人哋去講啲乜嘢，嗰個重點啲嘅，就唔係睇每一個月點嘅，因為喂大佬你啲supply啊，你啲成唔係淨係睇賣車噶嘛，你賺錢係睇成本係幾多，然後賣咗係幾多，扣翻條數出嚟，你先至計到個毛利率，每架車你先至計到賺幾多錢噶嘛，係嘛？咁但係一整體嗰樣嘢就121出到嚟嗰個位就係，喂我交付量係喎勁喎創新高喎，咁但係創新高，但係原來你一路賺少緊錢嘅，咁點咧？你要點樣創新高法，你先至能夠追到條數咧？定係再做生意落去，你都再冇呢個增長咧？呢件事係最恐怖嘅位嚟嘅，係嘛？唔係收錢都爭，唔係。咩開佢名大佬？唔係爭我收錢嘅先，唔係爭我收錢，爭我收錢唔追嘅，講真，我唔追嘅，冇所謂。有啲爭完都仲要嚼我添，係啊，我試過啦，我都2-3年前爭我錢，跟住之後仲開咪嚼我添，係啊，咁嗰啲咁點啫？係咪先？唔理佢啦。咁我唔追㗎，其實好多時唔追㗎，即係追唔到啊，大佬！你話1000幾百嗰啲算數㗎啦。
你自己解你自己俾啦。我試過爭9個月先找數嘅，係啊，咁我唔追，你唔去到第半年我都唔追，但係去到半年之前可能已經唔記得咗，頂。係啊，記得 like 啦，俾初做冇中 haters 計。中唔到啦，已經，我都想中到，你話幾好咧？中到 haters 計，證明我都仲有好多時間去同你哋班傻仔，同呢啲咁嘅傻仔去辯論。而家你都冇時間去辯論呢啲嘢啦。你中意話乜嘢？你中意話1+1等於4，我隨便你中意啦。我已經冇呢個力氣去做呢一樣嘢。我有力，我都仲可以喺我做到啲嘢嘅時間，繼續用我嘅時間、心機、精神去做我應該要做嘅嘢，而唔係你去同你爭論1+1等於4，係咪？收皮啦，份仔！人無恥便是無敵，唔緊要嘅，是但。每個人都有一個態度，待人處世。27炒完點部署冇得炒，係啦，唔使搞噶啦，唔使搞 ，OK。啊，份仔你個粉腸你話真係，咦唔係喎，今日未睇就1299上到80蚊未？80個半，犀利，我唔追噶啦，信唔信 block 咗你啊嗱？真係份仔喺新嗰台而家做大哥啦係嘛？真係，即係咁耐都唔揾我做節目啊唔成啊嗰啲啊，咁啊證明咗你彈氣啦，證明咗唔識人啦，係咯，咁啊喂，好正啊個棋子真係，個棋子真係好正，即係呢一個位咁樣，你當唔當三頂？你當三頂，我就係263止蝕，我要 put 嘅一定係250樓上，先至有得諗炒晒嗰個上下頂底。如果唔係就唔好搞啦 ，OK？ 我唔答你呢個問題啊！我唔答你呢個問題，因為我唔屬於嗰度。AM 台有冇爭我數錢？我唔係啊 ，AM 台直接唔俾錢，直接唔俾錢，唔使驚，唔使諗，佢直接唔同你講錢嘅，幫我手大哥，處事都係咁樣嘅，所以唔係講笑。唔係咁，你有啲真係仗義幫忙嘅。2015未跌完，有排啊，唔使諗，起碼都70蚊，成個一開名世界大戰喎，係咯，有咩股可以留意下 ？Put 嗰啲做晒。call 嗰啲 call 晒，咁你而家可以做啲咩啊？係嘛？你又等 put 嗰啲彈，你又再 put， 一係你等穿位嗰啲嚟追股，你個注碼細啲。你而家嗰啲升得咁高嘅中特股，你做得啲乜啊？你而家走去 call 762咩？又唔着數。你而家走去買857咩？你已經好遲。咁你可以做到啲咩？就變成咗就係你揾一啲差嗰啲繼續去沽，然後就搏緊嚟緊呢一個業績期全部出到嚟就話業績估值貴，係咁嘅啫。OK， 175唔好睇啦。我唔知大家做乜鬼嘢問車股穿地位，唔好搞。你真係要買，我諗15蚊邊先係啦，就係咁。喂，11點半係啦，今晚咩？你唔揾我，即係證明係你細佬話唔到事。咁唔好啦，咁你唔好話到事。真係咁，你唔好話到事。咁啊，喂，時間差唔多啦，今晚8點半見啦，好嘛？係啦，今晚再講，好啦，拜拜。